得，咁啊唔得，咁我應該用啲咩方法啊？咁你就答，你可以用啲試下啲簡單。佢話：哇，簡單嗰個唔信喎，而家啲人。你知唔知咧？你由頭先用呢個角引入咧，真係咁又唔得啦，咁又唔得啦，咁我要點啊？我就嚟去死！你成日都死，因為我真係諗到係啦，即係發爛渣咩啊？你死就冇，跟住就睇嗱，三碼你啊回個電話號碼咧，就係你自殺係唔會令到嗰個人唔想自殺去自殺嘅。我搞笑，唔係啊，因為咧呢個 pattern 咧已經出現咗一兩次啦嘛，跟住好悶嘛，咁咧第二個出現方法咧，即係其實我哋而家係仲爭一個收尾，就係話真係乜又唔得，咁又唔得咁我有啲咩方法咧？呢個係我覺得係要用一個我嚟。你哋點諗㗎？你覺得你哋係咪真係有呢種感覺？就係喂，你咁樣講真係乜都唔得咁樣嘅？係咪乜都？我又唔係喎，因為我又因為我聽緊好多嘢咧，我就知道唔係乜都唔得喎。其實我就知道好多嘢係得喎。咁因為我哋有講到有乜嘢啫？即係話咪就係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咯。總之其實唔破壞自己係咯身體嘅嘢。係啦，即係唔好搞彎佢，你彎咗咁咪而家開始再搞過，即係就係咁樣。總之唔好再破壞咯。係啊。但係因為呢樣嘢，我哋係初頭係由一個好大嘅範圍，就係 Internet 嗰度講起。咁我講起，咁其實係。哦，咁我明啦。我哋初期嗰個，唉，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。即係死啦！呢度又唔得，嗰度又點啊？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。咁多講法，即係唔知去邊樣。係咯，我做咩好啊？點樣先保住我條命仔啊？即係咁樣。咁就係你我用翻呢句啦。係你講，其實你係好切，我係好切合嘅，我係嘅，即係我咩都係真係遇到呢個好多問題嘅。即係我又咁又唔得，不如去學人哋去下佛堂做下呢樣啦，不如做下嗰樣啦。喂，游水好啊，游水啦，即係我乜鬼都去做嘅。總之我就係着乜嚇？着乜好着，跟住佢着咗半年，我見佢冇乜嘢幾好啊。唉，我見佢即係我覺得得唔得㗎？即係咁樣咁，同埋冇心機啊！開頭發病啊嘛，即係唉。即係咁咩咁簡單？切合㗎，即係咁簡單咩？絕對咪得咩？我唔使喺個醫生度俾人哋叫我推去呢度，日日F 實嘢過嚟，即係咁又唔使咁啦，日日即係好折磨啊嘛。跟住你而家錄緊㗎嘛？冇啊！衰啊！有嚇死！我嚟用啦，嗱就喺呢度繼續變成係啊，我撳咗啊！我而家繼續講啦，當傾偈咯，係啦。咁即係話我就係人版啊，我就都即係咁啊，發現啲暈低啦，其實好簡單，跑步暈低，跟住 check 咁，哇！一嚟去到即係等於好似叫做話你癌症末期咁噶啦，但係跟住咁又唔得，咁啊做手術咯，根本唔想做，跟住。你有冇得唔做？拖咗好耐，我哋拖咗好耐，停咗拖咗好耐。你有冇覺得絕望咧？當其時，有，咁日日都覺得係咪死啦？即係咁樣，即係總之做好多嘢，做好多常規唔常規，理智唔理智，乜鬼都做，即係好啦，咁啊好啦，咁咪做咯。咁你話做就做咩？推我入去。通波仔，跟住喂做唔到喎，睇唔到你做到嘅空間，跟住原地推翻出嚟，咁好啦，恭喜你啊！係啊，跟住好似你以為好絕望，以為啊無論心靈上或者身體上都係咁一路做，一路改變啦，即係時好時壞嘅，有時即係時而興奮，時而沮喪，會咁樣嘅，突然間又好，唉死啦，突然間唔係喎，又聽翻佢啲嘢，跟住又生機咯喎，又嚟過咯喎，咁好啦，一路做上落係啦，跟住大不了唔得咪最後嗰個防線啦，仲有一個手術做嘅，咁啊做，咁啊一路都唔理佢，咁咪一路，其實對我嚟講唔簡單，因為我個內心好掙扎噶嘛，你一路去相信與唔相信，唔係都唔涉及相唔相信啊，係其實係。喂，你冇辦法噶咯喎，即係冇嘢好搞咯。係啊，絕望，冇嘢好搞咯喎。做啦，乜都試啦，乜都試，我都冇試過嘅。你話你照攞嚟衰啦，人哋咪話咗俾你聽啦，你唔做啫嘛。咁我做咗一大爛餐嘢，可能係得噶喎，但我唔知道邊樣嘢得或者唔得。總之我唔理，總之我每一日我都生存緊，我就定性佢為得。
即係我就係咁嘅心態。到而家我都係嘅，我未過㗎，我都係一路行㗎。而家可能又走翻翻。我而家又有一個面臨感，又行翻去5年前，有啲嘢又係要我抉擇。我而家我又係採取一個，我又唔理佢，即係又係唔理佢，又係一路等一路等。佢點樣安排我咪點樣安排咯，唔知㗎嘛。即係每一樣嘢我自己咧，每天都是新一天。係啦，每一個都係覺得譬如話你俾咗個期我，你話1月。即係到而家對1月好多變化噶嘛，你知咩？你唔知會發生咩事噶嘛？或者我過唔到1月，我都未去到嗰日咧，又或者我傻下咁樣，我就跨過咗嗰日咧，即係我就係咁樣嚟行咯。你咪話喎，我哋未有世界末日咁，唔知傻下又冇鬼咗嘅。8月幾多號啊？咩啊？咧有7月7月冇啊？有，即係而家唔係啊！而家等緊10月嗰個彗星定乜鬼又有咩？又每年都有嘅，外太空有個星體不明物體衝緊落嚟，飛緊過嚟入緊我哋呢個太陽系。有啲人話係太空船，有啲人會襲話外星擊我船哋，係啦，有啲就話只不過係普通嘅一個。你睇下醒晒啦啲人，嗱點解會醒晒嘅咧？你覺唔覺啊？因為咧人嘅專注度咧係喺有危機嗰陣時就會醒。因為一人就係咁啊！你太平盛世你係要唔信嘅。你又話你乜啦物啦，咁你就好應該話咧恐懼嗰個能量威力大啲，即係等於你塊面嗰粒暗瘡咁樣啦。但係翻去頭先嗱，即係簡單問題複雜化，我哋已經講完啦。複雜嘢又中意簡單搞，即係就咁照啲乜嘢補充劑啊，其實係一種唔想去了解咯。即係話應該要去知，你唔想去知，唔應該去知你就去掘個墳墓嚟走去猛咁知。譬如咩MRI 照 100句嘢，我全部 fact check 佢，唔怕死細胞啊，即係等等啦嚇。但係個身體有咁複雜咩？咁樣就要去到最終個點咧，就係個心點樣投射出嚟？你個心有啲乜嘢？但係我哋唔跳去嗰個部分先咯。我應該喺上次啲錄音裏邊講咗，或者係我哋閂咪嗰陣時講，究竟有冇錄到唔知啊。其實個身體係得3味嘢，一個就係個氣，個氣一唔係就弱，一唔係就有嘢阻，另一個就係水液。個水液咧，一唔係就整體乾涸，一唔係就有嘢阻或者滯。當個水液嘅整體乾涸或者滯係發生喺血管入邊，佢就產生淤血。嗱，就係咁樣嘅啫。一塞就痛。係啦，好啦，今日嘅我咧，同埋啱啱開始做終點尋源嘅開頭咧，庖丁解牛啊，不如即係見山不是山，見山又是山，中間個過程係要少少咯。如果你關注個身體，又經歷咗人哋同你講咁多沙煲罌罉，真係氣嘅問題、水液嘅問題同埋魚，咁呢3個嘢嘅唔同組合喺中醫世界裏邊又有一堆對應，喺藏醫世界或者印度醫學嘅世界裏邊有一堆對應，但係必先係你嘅身體狀況正常運作之下，呢啲對應方案先正 work 嘅。咩意思呢？就係例如中醫裏邊要供嗰啲淤血啦，然之後令個水液代謝運行翻，就要加氣啦。咁有好多經方傳統就係4味藥，或者2條經方夾埋嘅8味藥咁樣樣。但係要係個前提，你係一個正常運作嘅身體。咩意思呢？就係我覺得起碼係瞓到覺嘅身體咯，同埋個飲食冇整彎到，佢。如果唔係呢種前提嘅話，任何乜方物方，佢根本係喺一個唔妥當嘅基礎裏邊，咪處理唔到咯。咁點解4代同堂咁重要？點解傳統嘅雕飾咁重要？就係因為4代同堂嘅累積過程當中，
阿爸阿媽為咗胃口奔馳，生活上冇辦法制約啲小朋友，阿爺阿嫲就去做呢個工作啦。咁你個身體就唔會係有一個彎嘅起點。你就算日後有個乜病，佢都喺一個唔係咁彎嘅個起點嚟到去掹。而家我哋係冇咗呢個制約，於是乎大有可能細路仔已經係食人奶食到3歲，然之後小朋友嘅成長過程，爸爸媽媽係以養寵物嘅態度嚟到養細路嘅。我再講一次啊！爸爸媽媽係以養寵物嘅態度嚟養細路嘅，所以佢唔肯啊！唔肯咩唔肯啊？我細個嗰陣時邊有唔肯啊？食就食，唔食唔食就冇，呢餐冇，聽朝先有噶啦，翻入去。但係而家係以養寵物嘅態度就係、佢唔食喎，換過另一樣嘢俾佢食咯之類咯。但係嗰個食物係同銷售有關，而唔係同身體健康生理有關。咁即係話睡眠與飲食已經佔據咗搞彎身體嘅好大部分，咁以至到日積月累之下，當身體出現狀況，一唔係就係上一代幾多十歲先出現嘅，而家30-40歲就有，又或者一出現就係好惡死，你掹都掹唔到，仲已經解釋晒所有嘅嘢。咁而家係咪經已太前？唔係。譬如話，這樣生活最健康，這樣飲食最健康。我覺得喺第二啲場合同大家介紹過呢本書啊。不過咩這樣飲食最健康，我應該有筆記啊。我整翻出嚟啊！這樣飲食最健康呢，基本上佢就係將食物分為3類。咁佢有好幾個分法。有一種食物叫惰性食物，有一種食物叫乙性食物。咁譬如話惰性食物包括啲咩零食啊、油炸咩嗰啲咁樣，唔係話你完全唔食，但係唔能夠當飯食，係咁啫。咁而日常飲食偶然某種食材係搞彎你嘅，例如我哋現代人好興嘅呢，就係lunch 去落去樓下攞一個包裝嘅沙律啊，或者攞個三文治。你偶然係可以，但你如果你當飯食嘅係唔得。例如因為減肥原因啊，或者任何原因當飯食沙律或者嗰啲果汁啊，咁就係違反個身體嘅運作。咁唔好搞彎佢，做啲簡單嘅嘢。通常嗰個關卡係乜呢？就係我個病好複雜嘅喎，咁簡單嘅嘢就得，同唔同意啊？同意。係啦，因為咧呢味嘢要搣咧，就係我係一個好特別嘅人，所以我個病係好特別嘅。即係花輪同學嗰隻咧，baby，我嘅病係好特別嘅。呢啲一定係唔得，唔係咯，係你唔做就唔得咯。點解著物嗰度我哋即係掂一掂咁樣啦，唔會深入講啦。但係要深入講係有其他地一場地我哋試啦，去搞個氣啊嘛。即係個氣唔會走去溫暖翻隻腳。你任何搞個氣，任何搞液體，搞魚係我哋搞唔到嘅。搞魚係要用藥嘅，即係我所知道嘅版本咯。但係點解同大家講個轉手啊、轉腳啊嗰啲嘢可以會有一個咁大嘅功效去搞個氣？就係咁樣樣。另外咧就係某一類嘅身體狀況咧，佢係特別同身體嘅某一個部位有關。咁如果我哋有針對性，可以係好簡單嘅嘢，佢好快又見到個效果出嚟。就係欠唔欠一個身邊人話俾你聽，你身體嘅呢個狀況個針對部位喺邊啊？咁有啲見到你嘅氣嘅人，佢會見到嘛？或者你撞到某一個人，喂，你咁樣唔得㗎喎！你咁樣嗱，我舉個簡單例，我以前同事當中有一個舊同事咧，有一期咧，人哋就話：喂，你睇醫生好喎，點解你塊面咁黃嘅？咩咁樣？咁後來先揭發出嚟咧，就係佢日日要飲一杯番茄日日要飲一杯甘筍汁，有期係咁樣興啊嘛。黃黃
維他命 A 太多啦嘛。唔知咩咁樣啦。咁你但係如果喺中醫嘅角度裏邊嚟睇咧，塊面變黃就係脾虛噶啦，搞掂，因為土嘅顏色啊嘛。咁你點解甘筍唔係有益嘅咩？點解會壞脾，會令到脾虛嘅？你唔使知道點解啊！即係等於頭先 Terrace 嗰度講，我哋唔使知道答案啦。你總之知道搞彎咗啦。即係有啲嘢過猶不及就係咁樣咯。當然科學有好多解釋，就係話你嗰個咩鬼胡蘿蔔素，胡蘿蔔素色素太深啦，又唔知咩啦咁樣。但係中醫唔理你總之個人變黃就係脾虛。講完，咁即係解釋咗點解我哋唔相信咁簡單嘅嘢會對應我，唔係解釋得唔足夠，而係我有個心結喺度，我係一個好特別嘅人，所以我個病係好特別嘅。就你對唔住啊，我即係唔知道有冇辣落去人哋個乜嘢嗰度，咁樣係唔得㗎。呢啲咁樣嘅我咁樣係唔得㗎。嗰啲人咧唔見得佢係試過嗰啲方法㗎。呢個咧會彈到落去咧叫做醫緣咯。大家有冇嗰個緣分？嗰個緣分到嘅時候，你就或者係萬樣唔得嘅時候，唔得都要得咁樣啦，或者個逼住你得啊嘛。會唔會有啲人真係其實係想，我係想黐住呢個病，其實佢有一個佢自己，佢唔係對呢樣嘢有抗拒，佢個潛意識其實佢係想黐，其實佢係想黐住呢個病。呢個係一個我哋喺主流醫學裏邊都見到嘅現象嚟嘅。咁我肯定喺以前嘅終點層面度同大家講過，叫做 sick role。sick 咧就係病 ，sick role 係一個角色。咁如果現實嘅自己唔係有咩咁特殊嘅啫。我只係打一份普通嘅工，咁跟住識咗我老公之後我就結婚啦，咁就生個仔咁樣，咁我就係一個普通嘅人。但係當我有咗一個病嘅時候，你就好似突然間特殊咗。我隔離屋就係咁樣，我隔離屋嗰位太太咧，我知道佢生活上面有啲壓力啦。咁生完個細路仔唔係好得到老爺奶奶嘅諒解啊。咁然之後開始瞓唔到覺同埋周身痛，但如果喺中醫裏邊嚟講，產後周身痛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嚟嘅咋。我就算話埋俾佢聽啦，佢唔想信㗎。係啊。然之後佢會攞住呢樣嘢同佢奶奶作為一種籌碼啦。然之後佢奶奶分別都同我 friend 呢位，即係兩位都係一個姓氏啦。咁我叫佢譬如話大王太太同埋小王太太啦。現實佢哋唔係姓王嘅嚇。咁大王太太咧，即係佢奶奶咧，就成日同我 WhatsApp 啦。小王咧又都同我 WhatsApp 啦。你見到佢哋互相係起火，個仔亦都為咗唔好令個仔難做，但係我用我個病，你就唔能夠開我刀。咁奶奶咧就你唔好成日恃住你個病嚟到開我刀。好啦，嗰個病其實唔係咁複雜嘅一件事，但係個心複雜啊！我冇咗個病嚟到做我個擋箭牌，我就冇把炮啦，我就俾佢質我啦。我個病一定唔係咁容易搞嘅。我俾出一啲方案，一定有呢個原因、嗰個原因、呢個原因、嗰個原因係唔 work 嘅。咁所以我停止俾方案啦。咁我俾方案都係佢嚟問我先正講。我懷疑可能中間有啲方案係 work 地，但係死 work 嘅咁樣。即係譬如啊，另外我自己屋企都有一堆人，有啲情緒嘅事啊，我慣咗佢哋噶啦。當佢正要起一個台出嚟，要表演個台戲嘅時候，你一唔係就拆咗佢個台，一唔係你就退飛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做嗰台戲。做嗰台戲唔係話我唔捧佢場乜咩喎，係對佢唔好啊。佢會嗰台戲繼續做落去啊。但係可能有時當事人都未必知道。佢當然唔知㗎。係啊。
你找出嚟咧，佢一定同你反面㗎。佢一定同你反面，呢個一定要係佢自己發現先有作用㗎。但係如果點解呢啲咁簡單嘅嘢點解會搞到啲咁複雜嘅事咧？我就想帶兩個點。第一個點咧係我同阿咪喺電話度講，因為佢之所以今日唔嚟咧，就係佢話俾我聽，每一日嘅下晝3點，佢話好攰嘅。咁我俾出個意見咧，就係現代人有一堆唔知係包唔包括佢啊嚇，就係有一個慢性嘅脫水嘅，嗰個慢性嘅脫水係日積月累啊，包括你每朝都要飲嘅杯咖啡啦，有各樣原因啦嚇。但係你首先去諗下先嚇，我有冇脫水嘅原因？譬如你成日喺冷氣場地入邊啦，抽乾你啲水啦，或者我係一定要公幹啦，一個禮拜點都要飛幾劑啊嗰啲咁啦，喺個飛機艙入邊嘅濕度係得1% 嘅啫。咁你如果一個禮拜要飛幾劑咧，其實咧就係扯咗幾次，你補嚟補去都補唔翻嗰啲水嘅。好啦，慢性脫水佢嘅典型咧就係下晝3點到3點半起手，咁然之後到夜晚就懶精神。咁如果你夜晚咧好攰，嗰個持續攰到哇唔掂啊，有個9點又再攰一劑嘅話，我恭喜你。但係有啲慢性脫水嘅人咧，佢夜晚到9點10點嗰陣時好精神，佢一定要揾啲嘢嚟睇啊，揾啲書嚟睇啊咩㗎。咁呢個慢性脫水咧嘅解救方法咧，可以兩方面着手。第一個點咧就係3點到5點膀胱經行。但係有可能你條膀胱經塞，咁你自己去發掘。比較簡單嘅做法咧，就係去刮條膀胱經。因為我有一個中醫 friend 咧，佢係例牌睇完啲人感冒之後，叫佢刮膀胱經嘅。咁個膀胱經喺你背脊就難啲刮，所以有一大堆咁嘅病者，佢就教佢個姐姐，你幫阿嫲刮啦，又或者。唔緊要，你上嚟我診所度，我俾張床你同阿嫲刮啦，定乜？有可能係一件咁嘅事，即係一個慢性嘅膀胱經閉塞啦。咁何解膀胱經塞嘅同慢性脫水係有直接關係啦？因為膀胱經要製尿啊嘛，都唔夠水，咁佢點製啫？咪積住喺度咯。另外咧，你睇個膀胱經嗰個走勢咧。由背脊個大椎嗰度分2節咁樣落嚟，一路落去肺輸、心輸咩，一路輸落去㗎嘛。一路輸落。係啦，咁咧，但係有可能嗱，呢以下嘅內容係我作㗎嚇。頭先嗰啲係我自己知道，但係呢個我作過冇得到證實啦。但係有可能咧，膀胱經咧，佢經行嗰陣時候做咩咧？就係喺度運行咯喎。喂，肺拎啲垃圾嚟，喂心拎啲垃圾嚟，即係好似咧，就環保回收嚇。今日又冇垃圾，你係唔係啊？你咁樣啦。咁一日冇垃圾，聽日冇垃圾，其實係個肺懶得滯，唔拎出嚟咯，或者太多滿瀉啦之類咯。咁我點知咧？大家知道有病入膏肓噶嘛？膏肓穴就喺膀胱經嗰度嘅。當病入膏肓嘅時候，就係心肝脾肺腎全部人都唔做嘢，跪低晒啦，就壓晒落去。我記得我嗰陣時，我婆咧，即係佢有病咧，佢第一時間就叫我幫佢刮痧嘅。咁喺背脊嗰4行嗰個位咧，嗰個應該都係膀胱經嚟㗎嘛。有2行。咁啊，即係。但係我好明顯地，佢每次去刮完咧，佢就即刻精神爽利嘅，即係傷風感冒嗰啲嘢咧都 OK。咁但係好似而家呢一啲咁嘅嘢咧，坊間嘅老土嘢啦，我哋叫做，咁好似已經冇人再接受。你屋企就你阿婆啦，我屋企就我阿嫲。咁我阿嫲咧就因為佢做呢個動作嘅時候係會俾屋企人笑嘅。係啊。係啦，咁然之後佢唯有自己做啦。
咁或者佢叫啲孫做啦，但係啲孫咧咪喺度拗下又走咗去玩嗰啲咁樣啦，係咪？咁我嫲咧個做法咧就係用一把尺，就係嗰啲裁衫嗰啲尺咧咪好長嘅木嘅，然之後前面嗰度綁個匙羹，咁佢就自己刮嘅。呢個就係我阿嫲嘅做法嚟嘅。另外咧就係大家覺得啲咁簡單同埋咁唔科學、咁囉嘅嘢，係因為你唔知道中間嗰個原理啫嘛。我頭先話俾你聽個原理，你同唔同意啊？我諗出嚟嘅，但係因為不嬲都係咁做，亦都冇人去諗嗰個原理，然之後做完之後，阿婆阿嫲都同時好精神，咁咪有人繼續做落去咯。冇人做，冇人得到呢個刮完之後好精神，咪冇人知咯。攞變聲先，下一節。